早排咧就唔好彩感冒啊，咁而家雖然感冒好返啦，咁但係咧啲咳咧都係未清，耐唔耐咧都有啲痰啊，咳下兩下咁，好似斷唔到尾咁，所以咧就要煲一個中藥湯，希望改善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ผ่魚腮嚟嘅，下低咧隔離呢啲海馬啦，仲有其他藥材，咁我哋一陣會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呢啲藥材咧都要用清水先沖洗乾淨先，我哋先落去煲嘅。咁大火煲佢3個鐘頭到啦，煲剩佢幾碗水到呢，咁分2日飲就差唔多。咁呢個顏色睇落呢就唔係幾吸引咁，但係其實呢就唔苦嘅。咁呢個呢就係我哋煲呢個湯水用咗咩藥材同埋份量啦。咁係2個人嘅份量，大家如果唔係2個人嘅話，可以自己調配一下啦。咁見到ผ่魚腮呢寫住 optional 嘅，因為佢係主要用嚟消炎啦，有啲人可能用唔着。如果大家需要我哋公司幫你配製呢啲藥方嘅話呢，我哋都好樂意幫手，仲可以將藥材送去你府中添。大家鍾意多啲睇呢啲咁樣嘅片段嘅話，記住點讚、分享同埋留言，並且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多謝。